我發現咧，而家好多後生仔咧都好中意儀式感嘅菜喎。點解而家啲後生仔咁講究儀式感咧？其實咧，我做咗鐵板燒差唔多20年咧，我都發現咧，而家嗰啲年輕人咧食嘅唔單止係菜啊，佢哋咧仲要食埋個氛圍啦，同埋個儀式感啦。佢哋就最中意打卡影相行先嘅。你諗下喺其他地方食嘢嘅時候，啲嘢食喺後廚攞上嚟，你感覺碟菜係熱嘅，但係咧眼睇落去咧，其實係冷冰冰嘅。而喺我呢度食嘢，所有嘅食材由生到熟，香氣、聲音，所有嘅體驗都係眼前現場直播。每一道嘅喳喳聲，手機食先，朋友圈一發，呢度儀式感仲唔拉滿？嚟到我呢度食嘢嘅客人，食嘅就係呢一份現場感同埋參與感。我一路一邊表演，佢就一邊鼓掌。呢個簡直就唔係淨係食飯咁簡單，係一種沉溺式嘅 show。所以啊，你哋唔好淨係睇價格。嚟我呢度咧，你哋唔係淨係買呢一份食材嘅價錢，而係買一張前排表演嘅門票。今晚你哋係為咗生活而加點儀式感呢，我就喺呢度等你。嘿，你係咪都想體驗一下儀式感嘅感覺呢？關注施老闆，鐵板風味，台式原味。